大家好，我係4C 班嘅詹鳳君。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嘅主題就係礦分同藥分。咁首先我就嚟講一下礦分啦。咁我就以最簡單嘅方式同大家分享一下。礦分就係將一個數繼續增加落去。呢個就係表示咗3/4嘅例子啦。呢度就有3/4啦，3/4再乘以2嘅話就係4乘以2就等於8，咁3乘以2就等於6喎，咁所以最終得出嚟嘅結果就係6%。咁6%咧再乘以2就係咁樣計算嘅，就係8乘以2先啦，8乘以2就等於16，6乘以2就等於12，所以最終得出嚟嘅結果就係16/12，呢度有寫嘅。咁我而家就講一下藥分啦。藥分就係將一個數不斷減落去。呢度就16/12喺度啦，呢張可能唔太清楚。嗱，16/12咧除以2就係咁樣計算嘅，就係16除以2先啦，16除以2就等於8，12除以2就等於6，咁所以就係6%啦。6%再除以2嘅話就係等於咁樣計算嘅，8先除以2啦，就等於4，再將6除以2就係等於3，所以最終得出嚟嘅結果就係咁嘅，就係3/4啦。咁我哋嘅小總結啦，今日講嘅嘢就係3/4乘以2就等於6%。8/6再乘以2就等於16/12。藥分嘅話就係咁樣計算嘅，16/12除以2就係等於6%，8/6再除以2就等於4/3，所以最終得出嚟嘅結果就係4/3啦。我今日嘅分享完畢啦，多謝大家。